我之前上過幾堂嘅鋼琴㗎，不過咧可能咧學個方法嘅唔啱，完全學唔識，所以嚟到琴樂會學嗰陣咧，我都係乜都唔識。最中意個歌咧係梁祝，所以一開始咧就學識呢首歌。好彩有個老師發明嘅樂譜咧，就算幾複雜，甚至喺音樂會演奏級嘅譜，我都可以喺得明。老師上堂好似仲教我哋用最有效嘅方法練琴啊！佢成日示範點將一首歌拆開一細段一細段咁練，同埋咧點樣慢慢練好嘅關鍵位啊，確保我哋真係掌握到。我唔單止學識行我最中意嘅歌，仲開始學我個願望清單上面嘅一個歌曲添。